Hello，大家好，我係 Jimmy 啊，今日同大家討論一下日常睇樓呢，你會遇到邊啲陷阱？咁開發商呢又點樣一步一步呢氹你落搭嘅？咁如果你毫無準備就過嚟中山睇樓或者買樓嘅話，有80%機會呢，你會成為開發商嘅韭菜喎。咁而家開發商已經磨刀霍霍呢，係等緊我哋啲客人過嚟㗎啦。咁我哋其實發現呢，有80%嘅人啊，買樓嘅思路都係錯嘅，一啲判斷能力都冇啊！睇樓嘅時候呢，人哋喺個耳邊仔吹下風，再配2個演員，等個氣氛烘托起身呢，你就直接會落訂啦。誰不知你落訂嗰一刻啊，你就已經呢做咗人哋嘅韭菜啦。咁呢，今日我就同大家講一講喺我哋中山買樓嘅話，有10大嘅注意事項啦，咁睇下你自己買樓嘅時候呢，有冇中招同埋呢都可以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嘅。咁最後3點呢尤為重要嘅，好有可能就因為呢3點呢，咁令你買錯一套樓啦。咁好啦，我哋睇翻第一點先。咁區位圖嘅含義啦，咁大家回想一下，你睇樓嘅過程中，入到售樓部嘅第一嘅時間呢，開發商嘅銷售係咪問你喺邊度過嚟㗎？對周邊熟唔熟啊？咁如果你依家話唔熟嘅話，或者你直接同佢講話唔熟嘅話呢，咁得啦，咁佢就會開始同你畫大餅㗎啦。點樣畫大餅法呢？就同你講埋呢啲真真假假嘅各種嘅利好消息啦。咁就一段咁樣輸出。咁呢個項目呢個位置又處於邊個區位度啊？邊個中心點啊？然之後呢個區位度呢睇嚟呢又好似去邊都方便嘅喎。咁實際係唔係呢？咩商場啊、巴士啊、超市啊、呢啲 supermarket 醫院啊，全部都喺晒隔離嘅。總之就係配套非常之齊全。咁呢業態都係非常之豐富嘅。咁銷售會同你講，日後你住喺呢度呢，你嘅生活呢有幾咁美好，幾咁方便嘅，咁就會令你產生一種錯覺啦。會令你覺得好似住喺個宇宙中心嗰個感覺喎。不過大家醒下啦，實際上嘅話呢，係唔係咁樣嘅呢？實際係唔係㗎。佢行到出門口，我哋睇過先知道，原來個區位圖上邊嘅話呢，好似呢啲近在咫尺嘅高端商場啦，呢啲醫院嘅配套啦，或者一啲其他嘅生活嘅配套啦，全部都要喺幾公里範圍之外嘅。咁我哋自己行得過去，條氣一斷埋啦，所以寧願相信自己條腿，都唔可以相信銷售把嘴啦。出去行多2圈，眼見為實，自己心裏邊先會踏實啊嘛。咁第二個呢就係沙盤嘅陷阱啦。咁售樓部嘅沙盤呢係為咗展示樓盤嘅優點係俾啲客睇嘅。咁小區嘅不利因素譬如一啲垃圾房啦、變電站啦，仲有呢啲高壓線咁其他好似呢啲高架橋呢啲不利嘅因素嘅話呢，往往沙盤展示嘅時候嘅話呢，都係標註到一個0丁咁細嘅，你根本察覺唔到嘅。你自己有肉眼都根本係睇唔到嘅，可以話。咁作為開發商嘅銷售人員嘅話呢，咁肯定係要揚長避短嘅，呢個唔需要講噶啦，唔會專登同你提起嚟。咁呢啲不利嘅因素呢，所以睇沙盤嘅時候呢，一定要睇清楚啦，問清楚所有嘅不利嘅因素嘅位置究竟會唔會呢係我哋買呢個樓盤嘅一個附近啦？咁呢一點係非常之重要嘅。咁第3個呢，就係樣板間嘅陷阱啦。咁設計到又大又靚嘅樣板間呢，會令到好多買家其實一睇就上頭嘅，而且產生馬上碌卡嘅衝動。咁大家到咗呢一個步驟嘅話呢，就千祈唔好急住啦，先聽我講埋先。咁開發商嘅示範單位呢，肯定係俾到客戶呢最直觀嘅、最好嘅一個體驗嘅。咁開發商自然呢就會不惜重金去打造嘅，咁就會令你覺得啦，哇，橫睇掂睇都好似幾好喎，自己都心喐喐喎。咁好似呢就係為你量身定製咁樣。咁其實呢喺入邊嘅話呢，佢係做咗好多功夫㗎。比如呢啲示範單位，房間呢肯定就唔會將內門嘅啦，用嘅都係呢啲迷你型嘅家具。咁再把個衣櫃做淺，將床呢係有幾短做到個幾短啦。咁乾脆呢仲做埋呢啲玻璃牆，咁就會令你形成一種錯覺啦。你就會覺得呢間屋好闊落喎。咁實際嘅話呢，
係唔係真嘅呢？我哋睇樓嘅時候呢，就一定要睇清楚啦。咁我哋睇下日後擺設咗正常尺寸嘅家私之後呢，你先會知道呢間屋嘅大細究竟係啱唔啱你自己用嘅。咁第四點呢，就係價錢優惠嘅陷阱啦。咁我哋睇完樣板間之後呢，可能你都會有心喐喐嘅，咁但係又猶豫不決。咁呢個時候呢，售樓部嘅 sales 呢就會開始同你上一個價錢優惠嘅大戰啦，即係演戲俾你睇。咁攞各式各樣嘅限時優惠啦，可能你根本都未聽過嘅咩全數買樓啦、內部嘅員工價啦，仲有一種其他嘅公底房嘅特價房啊，呢啲五花八門嘅一啲竅門。呢個時候呢，你又千祈就唔好俾呢啲優惠呢係沖昏個頭腦啦，一定要保持冷靜啊！咁俗語都有話啦，天下呢就冇免費嘅午餐嘅，越係平嘅時候呢，你就越要小心啦。咁樣我哋點樣先可以避免呢啲優惠嘅陷阱？開發商呢目前呢佢個狀況又係點嘅？係唔係開發商嘅債務要爆雷呢？定係話係咪要割你韭菜走佬啊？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嘅中介呢就會起到一個非常關鍵嘅作用啦。咁作為一個有行內經驗豐富嘅一個 agent 嘅話呢，並且佢係夠專業嘅，咁肯定呢就會有辦法呢了解到目前呢個開發商有冇呢啲債務嘅糾紛啦，同埋呢有冇呢啲特價房，點解佢會知道啲特價房點解咁平啊？平係邊啲原因呢？咁以及佢短期內開發商呢會唔會有破產嘅風險呢？咁好多嘅樓盤呢都係咁樣嘅，佢個資金會遇到問題嘅時候呢，肯定就會停工噶啦。咁Jimmy我認為呢幾個方面呢係需要啲 agent 們呢係仔細去做出判斷嘅，同埋搜索好資料。同埋 agent 俾到你嘅意見呢，都係十分之重要嘅。咁肯定我哋啲客人買完之後嘅話，肯定先會放心啦，係咪先？咁第五個啦，挑選開發商嘅銷售人員。咁售樓部裏邊嘅開發商嘅銷售人員都係經過一個專業性嘅系統性嘅培訓嘅。咁開發商呢，對佢哋都有一個嚴格嘅業績嘅考核要求嘅，所以呢好難就避免呢有時候呢有啲銷售人員會為咗成交不得不使用一啲套路啦，都係喺人與人之間肯定都會有一啲性格嘅差異嘅。咁有啲售樓部嘅銷售人員呢就會比較靠譜嘅，咁有啲相反嚟講嘅話就比較蠱惑啦，比較狡猾嘅。咁甚至呢佢嘅套路就多到你根本都分唔清嘅。咁如果你買樓嘅時候嘅話呢，盡量就選擇一啲真誠可靠同埋有責任心嘅銷售人員啦。咁因為呢喺售樓部嘅話呢，所有嘅呢啲銷售人員佢哋嘅嗰啲位置都係調嚟調去嘅。可能呢個月呢仲喺呢個樓盤賣緊樓位，咁可能喺下個月嘅話呢，有機會就已經俾開發商調去其他項目㗎啦。咁又或者呢喺佢嘅考核即係業績嘅時候呢，佢唔過關就俾人炒咗魷㗎啦。所以呢買樓前呢一定要揾靠譜嘅 agent 同埋呢啲開發商嘅銷售人員啦。咁日後收樓合同交稅同埋辦房產證仲有呢好多嘅售後嘅功夫一啲預約嘅一啲嘢全部呢都係比較麻煩嘅。咁如果你換咗其他人去跟進嘅話，因為你唔係跟嗰個 sales 買，咁人哋肯定就唔會咁上心去着緊你啲事情啦，係咪先？所以嘅話呢，揀啱人呢係非常之重要嘅。咁 agent 嘅話呢，有足夠嘅能力同埋責任心嘅話呢，咁你以上嗰啲問題呢，佢都會輕輕鬆鬆幫你解決晒嘅。咁第六個呢，就係選擇到好嘅品牌同埋開發商啦。能夠買上市大品牌嘅開發商呢，就千祈唔好買呢啲不知名嘅開發商嘅樓嘅。咁大企業肯定佢會信譽好，建築質量就會有保證嘅。咁同埋物業公司物業管理都會好好多嘅。咁最緊要我哋買完層樓之後呢，爛尾嘅機率肯定會細好多啦，係咪先？所以話呢，能夠買央企國企嘅就唔可以買私企啦。而且買樓之前呢，一定要去到現場睇五證兩書啦。五證五全嘅樓盤，就算價錢再平你就千祈都唔好去買啦，唔好貪呢啲平啦。咁第七點啦，咁肯定就係揀翻我哋優質嘅房產去入手啦，唔
唔好睇埋晒呢啲咩小產權啊，或者咩城區10幾年嘅電梯樓啊，又或者一啲遠郊嘅大盤啊。咁呢類型嘅產品呢，雖然佢係樓但係佢嘅流通性十分之差嘅。咁如果你話齋到你自住，冇諗住話以後轉手嘅，咁樣呢個就冇咩問題嘅。但係佢嘅配套畢竟都唔會話好方便嘅。咁而且嘅話，呢啲產品就會慢慢被淘汰咯。咁買咗之後嘅話，你話日後好唔好升啊，好唔好轉手？咁可能你到時想賣翻出去都比較難嘅。咁但係8個呢就係地段嘅價值啦。咁買樓呢，好似阿李嘉誠話齋，最緊要就係 location 係咪啊？咁交通、商場、醫療，咁呢啲最基本嘅配套，你肯定最少都要佔2個啦。如果你一個都唔佔嘅話呢，咁呢啲盤你就真係要慎重去買啦。咁因為如果你買咗呢啲樓嘅話，大機率呢都會爛喺你手上面嘅。如果你考慮二手出售嘅話，日後或者以舊換新嘅話，你真係會喊到眼淚都冇。咁你要記住啦，國內嘅房產呢都係一個商品嚟嘅。既然係商品嘅話呢，咁就一定要符合市場，遵循市場嘅一個基本嘅供需關係啦。咁層樓嘅價值又決定咗佢嘅價格啦。貴肯定有貴嘅道理啦，咁平都一定有平嘅原因。咁我哋買樓嘅話，都係要做足功課，真係呢層樓啱晒自己你嘅預算。你嘅一個需求嘅話呢，你無論平買定係貴買都好，自己住得開心就得㗎啦。咁第9點呢，我哋一定要選擇翻呢啲專業靠譜嘅 agent 啦。買樓我哋相信 agent，但唔可以迷信 agent 嘅。咁我哋呢可以叫 agent 呢幫我哋了解下最近嘅行情啦，同埋樓市嘅動向啦，揀翻啲人品好專業能力又強嘅又負責嘅 agent 深入交流啦。大家要記住一個好嘅 agent 呢，佢係靠佢嘅真誠有專業嚟打動你嘅，而唔係靠佢獻殷勤口花花嘅話術呢嚟感動你嘅。咁揾翻一個有責任心同埋啲專業類型嘅顧問嘅話呢，你啲錢先會使喺呢個刀刃上啊嘛，先可以避免買到呢啲垃圾嘅產品啊嘛。咁第10點啦，都係最後一點嘅，衝動係魔鬼啊！我哋賺錢呢，需要我哋10年嘅功夫，或者10幾20年嘅功夫。咁買樓僅需要10分鐘嘅時間啦。雖然呢，我哋可能會揾到一個適合自己嘅樓盤。咁如果呢個樓盤呢喺你嘅心目中嘅評分呢有90分以上嘅，咁我就認為可以上車啦。咁就千祈唔好衝動去買樓。好多人呢，連周邊嘅樓盤嘅周邊嘅配套同埋片區嘅一個規劃都未了解清楚，咁就睇完個樣板間覺得唔錯啦，就咁樣就落訂啦。咁而且有啲開發商嘅樓呢，佢唔好賣咁就佢會叫嗰啲 sales 一齊去夾你一齊幫你畫餅，即係畫餅俾你聽。咁樣你就衝動呢，你就落咗訂啦。咁到時你後悔上退嗰陣時呢，係冇可能嘅，根本係退唔到噶啦。咁近期呢都有啲朋友揾咗阿 Jimmy， 我就問話買完樓之後呢，後悔落訂要點樣做？咁呢啲未做咗功課上車嘅朋友呢，都大有人在嘅。咁就千祈要做好功課再落訂啦。如果你都想順利安安心心買到一個適合自己嘅房產呢，就千祈唔可以偷懶啦，都千祈唔可以衝動。而家先做好功課。咁我所講嘅10大買樓嘅雷區，如果你嘅 agent 呢未同你講過，你就更加要俾翻個 like 阿 Jimmy 我啦，或者繼續 follow 翻我啦。咁我係 Jimmy， 帶你排雷，帶你拒絕踩坑啊！咁今期嘅節目呢就分享得差唔多啦。咁今期嘅節目嘅話呢，都係我從事房地產行業6年嚟總結出嚟嘅一啲實戰嘅經驗。如果大家都中意呢期節目嘅話呢，或者中意呢類型嘅題材嘅話呢，希望大家呢可以評論區留言翻支持2個字啦。咁如果大家都係支持嘅話呢，我就會做多幾期呢種節目，同大家講翻下買樓需要注意嘅事項啦，或者需要注意嘅陷阱啦。咁最後呢，都希望大家嘅話呢，喺我節目完結之前嘅話，可以俾翻個 like 我啦，或者分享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喎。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